大家好，又係我啤梨啦。今日呢一期咧就係講話最近我哋都要跟上呢個時尚，跟上呢個潮流，冇錯。大家有冇睇啊？港版嘅《大叔的愛》哇！最近真係 hit 到一個風魔全城，真係我呢啲咧基本上冇點樣睇過港劇嘅人咧，都唔知事隔幾多年打開到個電視嚟睇啦。OK， 咁呢港版嘅《大叔的愛》咧就係咧翻拍自呢個日版嘅《大叔的愛》，出圈嘅好大原因就係話佢神還原，加咗好多貼地嘅嘢喎，所以咧今次咧就係同大家分析一下，其實日版同埋港版嘅《大叔的愛》佢哋咧有啲咩唔同嘅地方，同埋咧佢哋各自嘅優點。本人我係一個忠實嘅日版《大叔的愛》嘅超級粉絲，我已經 N 刷過，係真係 N 刷。首先第一個要講唔同嘅地方就係劇集嘅長度啦。日劇嚟講咧，佢淨係得7集，但係咧喺呢個港版入邊咧就變咗做15集。港版咧喺呢15集入邊多咗呢一半咧，其實放咗好多就係完整翻咧配角佢哋自己嘅線。咁比起日版咧交代咗好多嘅，日版好短啦。咁得7集入邊咧，佢要交代好多嘢嘅時候咧，佢好多都係飛咗嘅。咁咧喺港版咧就唔同啦，港版咧基本上咧就將佢拉長嚟講啦，啲人會覺得配角好似有啲拖，有啲長。咁但係我覺得咧，可能出於本身港版係想將成套劇更加完整化佢，所以先做出嚟嘅一個考量嚟嘅。不過大家都係心入邊一心都係淨係想睇鐵三角㗎嘛，係啦，就好似我哋之前睇日版嘅人都係中意睇鐵三角，所以對於佢啲配角咧就係覺得啊唔睇下咁就 OK 啦。不過我覺得冇乜太大影響到成套劇嘅，因為佢只不過想完整佢啫。咁我覺得咧呢一點咧係 OK 冇問題嘅。喺人物設定嗰度咧，基本上咧佢哋都係還原到呢個日版嘅不動產，即係房地產啦，做係啦，依然或者佢哋嘅職位上面咧都係一樣啦。日版咧本身 Maki 同埋春田咧係前後輩關係嚟嘅，而喺日本嘅嗰個社會文化入邊咧，前後輩階級觀念好重嘅，所以咧喺入邊感覺上咧好似會有一個高低之分嘅，但係喺港版咧就冇啦，因為本身香港冇呢一種咁強烈嘅階級觀念，大家就算你係早過1年、早2年入嚟嘅前輩，大家最多叫你一聲哥嘅啫。咁其次其實大家地位上面咧都比較一致，咁所以咧你會喺呢套劇入邊咧會見到阿木咧對於阿田咧冇嗰種好非常之嘅啊你係前輩啊，你係會比較高少少嘅，呢個冇嘅，大家都係平視嘅。咁呢一點我覺得係好貼地翻香港本身自己嘅社會文化。咁另外就係一啲關於哥哥嗰度貼評，即係子評嗰度啦。日版嘅興趣咧就係佢係一個中意唱歌嘅人，中意作歌嘅人嚟，跟住一心咧希望可以咧發到呢個歌手夢啦。咁但係咧港版咧就係一個棟篤笑嘅興趣同夢想成為搞笑藝人嘅人。點解會有呢個咁樣嘅變化咧？我覺得最主要可能係因為咧香港好少有嗰啲戇居居嘅人，成日無啦啦喺度搞笑咁樣。但係因為你本身日劇嘅文化就成日都無厘頭噶嘛，咁但係香港嘅話你又想貼地啲喎，所以就俾咗個咁樣嘅設定喜好俾佢，但係顯出佢戇居居係一件好自然嘅事，係啦。咁呢個我覺得係出於嗰個文化嘅差異嘅考量嚟嘅。平時睇開日劇都知日劇啲人係好無厘頭，入邊有啲人嘅人設好奇怪，所以咧當然呢個變化同時都發生咗喺佢嘅 CP 上面，就係卡文姐啦。日版嘅話咧，其實佢係一個咧好奇怪嘅女人嚟，佢有啲渣渣地啦，又有啲八卦啦，又有啲神花花嘅人嘅。但係咧喺港版咧，卡文姐就變咗一個好開心果啊，成日搞 gag 啊，或者成日傻更更嘅一個傻大姐嘅感覺，咁又更加貼地，因為呢種人係你會覺得真係自己生活當中會見到呢一種，真係覺得卡文姐呢個角色會更加親切感。跟住咧，仲有一個就係關於選角啦。其實選角我覺得都好貼嘅，包括阿田、阿木嘅角色同原版春田 Maki 都係有嘅。特別我欣賞 Anson Lo 真係同阿 Maki 好貼，佢嗰啲眼神戲咧係真係好到位，見到佢有下功夫嘅。因為本身咧喺日版嘅選角啦，雖然咧啲人有好多爭議，就覺得喺日版啲選角啲人都唔靚仔啊，港版個個都英俊瀟灑可愛又甜咁樣，玉樹臨風。個個都咁靚仔，我真係睇唔落。日版咧，佢會揀呢幾個演員咧，嗰個重要嘅點咧，就係當時本身嗰個《大叔的愛》嘅編劇咧，
佢咧係以演技行先，佢覺得比起我要個外形，佢更加需要一個係佢本身個人嘅氣質同埋演技係符合自己嘅角色嘅。例如田中圭啊，例如小林啊，佢哋咧都係咧拍咗差唔多10年戲嘅嗰啲男二三，所以一直都冇乜大嘅火花。咁但係咧透過呢一套劇咧，佢哋即係重新證明咗俾大家睇，哇！原來我係一個好有實力嘅演員。每一個人嘅考量都唔同咯，所以我覺得阿田同埋阿木，即係包括 Eden 同埋 Anson Lo 咧，雖然喺年紀上面咧係比起日版咧係細啲嘅，咁但係咧以新人嚟講咧，其實佢哋都真係好努力咁樣咧，參考翻即係前輩嘅演技啦，同埋自己嘅發揮啦，所以我覺得以新人嚟講咧，我覺得係唔錯嘅。真係欣賞咧港版一個好好嘅位置，就係佢還原度非常之高，包括日版嘅鐵三角天台嗌交名場面啦，基本上日版要嘅位咧佢都做齊晒㗎啦，同埋咧係連造型咧佢都嘗試去還原嘅，例如嗰頂黑色帽啦，嗰件黑色嘅披風啦，呢啲全部都係特登咧去跟翻咧日版啦。對我真係心動咗一下，就係大結局嗰陣時相擁嗰下，就覺得哦，我完全將佢同日版嘅畫面咧重疊咗喺埋一齊。Anson Lo 真係做得非常之好，教主大人真係做得好好，我覺得啊教主真係做得好好，唔好投車同船啦，你小心啲啊！同埋另一點就係黃德斌啦，大叔嘅選角咧都係好特別嘅，因為本身咧日版嘅武裝咧，即係大叔嘅武裝咧，佢都係比較細粒啲嘅，但係咧德斌係嗰種咧我看似好 man 鐵漢肌肉男，但其實我內裏係一個好柔軟嘅少女，鐵漢柔情。我覺得兩邊嘅反差都好有嘅。但係咧，德斌俾我嘅嗰個衝擊力強啲，畢竟人哋好大隻。日版嘅武狀咧，你睇得出佢好靈㗎。但係咧，德斌唔係喎，德斌唔講嘢，我企起身我就已經好攻嘅，好攻好日咯。就話俾你聽，唔係嘅，我係一個肌肉靈嚟嘅。講直白啲，就係當你睇日版嘅時候咧，大叔同埋春田嘅嗰個互動你唔係好想睇嘅，但係咧唔知港版咧畫得畫色，咦你睇得落喎 KK 同埋手指咁樣曲晒嘅咧，都好睇咯。港版成功嗰個點咧，即係佢可以塑造出就係好似佢揀大叔。好似都 OK 喎咁樣，但係咧日版係唔會嘅。我嗰時真係啲發噩夢，你知唔知？睇嘅時候，我幾驚佢揀日版，我爭啲發噩夢。未知結局嗰陣時，哇，勁驚！唔係就係讚 Anson Lo 嘅 Eden 都好努力，睇得出咧佢都好努力咧，想去即係還原到咧本身春田嘅呢個角色。佢一個好傻雞咧，係一個好戇直嘅人嚟嘅，參考咗本身田中圭佢嘅演繹方式啦，就係比較硬毅啦，跟住比較誇張啦。咁一開頭咧，我睇覺得咦會唔會用力多咗少少咧？但係隨住嗰個劇集去咧，其實佢慢慢咧開始揾翻自己嗰個平衡點，感覺上係自然咗好多嘅。所以因為本身 Eden 呢個角色咧係難啲嘅，係啦，因為佢係要好外放，但係你又唔可以太做作，你要符合翻你本身港劇或者係香港嘅風格，你唔可以太過分。都係講嗰句啦，新人嚟講，Anson Lo 同埋 Eden 咧，其實都已經完成得好好㗎啦。我覺得係冇輸俾其他嗰啲資深演員嘅。咁當然啦，新人啊嘛，一定有進步嘅空間嘅，總係要俾機會俾新人啊嘛。難得而家港劇嚇，多啲係咪先？咁梗係要俾機會佢哋磨練先至會成長嘅。或者係對一啲日劇版嘅粉絲嚟講咧，可能會覺得爭緊一啲嘢。日劇嘅節奏感本身係比較輕快，加上佢嘅喜劇，佢嘅節奏感相對咧係比較密啲、緊湊啲。港版咧，佢將佢拖長咗之後咧，佢嗰個節奏感咧係冇日版嚟得咁緊湊嘅。例如佢喺天台個三人戲啦、嗌交嗰度啦，因為日版係非常之密嘅，一來一回，一來一回，真係你會覺得你係春田，你都插唔到入去嘅。但係咧港版咧，令你反而覺得會唔會再快啲啊？會唔會再講多啲啊？咁啊，咁我或者可能咧，出於一個你睇過日版嘅人再去睇港版會有嘅心態唔出奇嘅。但係如果你可能未睇過日版咧，就睇港版，你覺得我覺得 OK 啊咁啊。但係你睇過日版咧，就會覺得啊，想差啲快啲得唔得啊？想個嗌交嘅氣氛激進啲、濃烈啲。咁但係咧，佢啲台詞我覺得好好，因為貼地啊嘛，係一啲節奏感咯，即係呢個係其中一幕。咁仲有幾幕咧，我都覺得係稍為咧，好似可以再加快少少。咁所以呢一點，我覺得可能兩邊嘅差異會唔同。最多嘅改變可能喺後半月啦，阿田同埋阿木分咗手之後，阿田咧同埋阿 KK 去咗台灣開荒，一齊住一齊生活嘅嗰個片段咧，佢比起日版係多咗好多嘅。不過日版咧，佢哋係冇話
出去第二度住，佢哋係純粹分咗手之後咧，佢每日都好頹廢。部長見到佢咁頹廢咧，就去照顧佢，即係照顧下咧就開始同居，跟住同居住1年。之後先開始求婚咁樣嘅。日版嘅覺得係依賴感強啲，佢純粹好似應該有人照顧自己嗰種依賴感啦，唔會覺得我要應該做翻啲咩去回報佢嗰種感覺係冇乜嘅。但係反而港版就改編咗咯，因為咩鬼屋啊 ，KK 保護佢，跟住之後甜甜咪好感動啊，佢就大病咗3日，去咗醫院見到佢背影好宏偉啊，跟住突然之間翹咗佢隻手，跟住開始有啲好親密嘅嘢，例如隔空波波嘅。其實呢啲咧，我覺得見仁見智咧，有啲人睇得落，有啲人就會覺得吓，點解會咁啊？但係你真係好渣男咯！春田咧係完全100% 彰顯出佢嘅其中一個人設，就係邊個照顧我就會中意邊個，依賴邊個。港版咧反而係俾一啲契機俾佢，然後令到佢哋喺埋一齊。我覺得佢可能想更加順理成章將佢兩個之間嘅關係拉近。但日版就好似柏拉圖，就好似即係會覺得係所有嘢都好似係阿部長自己一心情願。其實春田都冇話真係需要你呢樣嘢，但係你嚟咗咁多日啊 ，OK 啦，我又受你呢套啊嘛。甜甜係有照顧翻 KK，就好似有回報啊嘛。但係日版係冇嘅，日版係從頭到尾佢都係個廢人，佢真係廢到柴，佢真係個廢柴，即係冇為咗話自己變得唔廢柴而努力咯，而係佢一直都享受於自己係一個廢柴嘅過程。但係去到最後嗰刻，佢認清自己嘅心意，原來佢都係中意 Maki， 所以佢追翻人嘅時候，佢先第一次落定決心，希望自己可以成長。但係喺港版，佢竟然係為咗 KK 成長啊 ！Oh my god！就係呢一點，佢點錯咗啊！身為呢一個木田黨或者田木黨，就會覺得 Oh my god！What the fuck！啱啊！你去揾 Darren 啦，唔該。甜甜打咩？甜甜打咩？但係最後嗰集都有一點我都欣賞嘅，我比較中意咧，佢加咗場戲，就係佢去追翻阿木嘅時候，中間咧翻咗去佢屋企啦，跟住唔想同阿木嘅阿爸表白咗一輪嗰度，我幾中意呢一度嘅層次感嘅，成件事好似更加開心，會令人感動咁。我覺得阿田真係好努力啊！呢一個幕我覺得加得好好嘅，超好嘅就我真係阿里加度仔 Moss 都係阿里加度，就係最後嗰集嘅 kiss， 我真係 thank you so much， 我真係 thank you 港版 I love you 港版。點解咁樣講？就係因為咧日版咧最後個 kiss 咧，真係甜甜反攻 kiss 咧，係拉咗燈㗎，係拉幕，佢嗰下就冇咗啦。跟住 what the fuck，嗰陣成晚都瞓唔着。跟住但係港版，我多謝你，你完咗我嘅一個心願。佢近鏡一下，遠鏡一下 ，thank you。真係好好啊，所以我都好希望咧港版都可能唔知會唔會出電影版咧，出咗就好啦，可唔可以期待一下咧？如果期待到嘅話，就當然最好啦，係咪啊？跟住係咧就係以一個日劇即係日版嘅《大叔的愛》嘅忠實粉絲嘅角度去睇港版咧，我覺得有尊重原著同埋進行咗一啲適當嘅改編，我覺得咧都係可以接受到，同埋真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同埋突破嚟嘅。呢一點咧我要讚賞一下佢啦，都係鼓勵大家睇日版嘅。有啲人會覺得啊，可能顏值勸退啊，有啲人覺得可能日本嘅嗰種感覺唔適合自己啊。撇開一切，如果你真係試下用另一個角度去感受一下日版嘅《大叔的愛》，你會感受到同港版唔同嘅魅力嘅。係啊，我都係覺得啊，日版佢嘅即係佢選角唔係咁吸引我，但係其實你認真去睇一睇，你會覺得其實都唔錯。你會睇嗰時，你會莫名覺得咦，佢哋好似靚仔咗喎。係啊，睇落咗就得㗎啦，有嗰個魅力出咗嚟。畢竟佢係原版，佢真係佢係第一個去創造呢個角色嘅人嚟嘅，所以一定有佢嘅優點喺度嘅。我都鼓勵大家去睇，唔好拉踩。打咩的時拉柴，呢個係一個惡劣嘅行為，你係會引起好多路人嘅觀感嘅。唔好嗌交嘅，總係有好多人咧係偏向於一個版本嘅，但係我覺得各有優點，各有千秋。以我係兩版都睇，兩版都中意，而且我主要係偏向於非常之喜愛日版嘅人嚟講咧，我都係覺得港版係優秀嘅。咁我都唔會踩港版，中意港版嘅你們都唔應該去踩翻日版啦。我覺得呢樣嘢係一個尊重嘅行為啦，所以就係大家都要做一個文明嘅觀眾，我哋要拒絕拉踩。港版呢，聽聞有可能會喺日本度播出喎，好似係有日本電視台買咗佢嘅翻拍播喺日本電視台。係啦，我覺得都係俾人哋一個印象嘅觀感咯。因為我相信呢，有好多人呢，我唔理你哋係出於咩原因開始睇呢個《大叔的愛》啦，有可能你本身係腐女，有可能你因為中意 Mira， 有可能你係想去睇黃德斌，本身係中意《大叔的愛》，所以你去睇嘅。咁你有唔同嘅人，出於唔同嘅目的去睇，但係大家都係為咗去欣
賞一套劇嘅啫。咁我覺得冇必要咧去拉踩其他人啊，或者唔關事嘅嘢嘅。換個角度諗，你都唔想日本版就拉踩香港版啊？我覺得你日劇佢都有佢嘅缺點嘅地方，拍攝一定會有唔完美嘅地方噶嘛。但係只要你中意咪得咯，中意咪得咯，諗咁多做咩啫？對唔對？咁多可以咧，未睇過港版嘅，未睇過日版嘅，你哋咧都可以咧試下咧去睇下。拒絕拉踩，大家一齊開開心心煲劇。咁今日條片到呢度啦，如果你中意嘅 like、share、comment，同大家寫完啦，仲有啲 follow 你嘅 IG，我哋下條影片見，拜。